怪得知咁受歡迎啦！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 Oki Family。今日呢條片呢係講關於呢一間酒店嘅開箱嘅。而呢一間酒店個名呢，其實我哋都唔識讀，因為真係唔知咩文嚟嘅。我估啦，唔睇佢個日文讀音，可能係讀 Arakuju。應該係啩。好，我哋去啦。我哋喺沖繩有一間潛水店叫做清潛，大家記得嚟幫襯我嘅浮潛同埋體驗潛水，仲有持證潛水啦。係咪阿媽話齋好路唔行爛路嗰啲人？即係有一日落雨啊！其實我哋對呢一間酒店咧係冇認知嘅。點解我哋會知道佢嘅存在？係因為我哋嘅潛水店有好多客人都係住呢一間嘢㗎。其實呢一間酒店咧，我哋本身係唔識嘅。咁點解會貿貿然嚟咧？係因為我哋嘅潛水店清潛嘅客人咧，好多都中意住呢一間嘅。咁爹爹咧就喺 Google Map 上面睇，咦，個 location 又幾方便喎。附近就係 Parco City 啊，有 Megman 啊嗰啲咁樣，即係好多 shopping 嘅地方。咁不如我哋喺度住一晚咯。所以咧，我哋今日係以一個好似潛水客嘅身份去體驗一下呢一間酒店有啲咩咁特別先。然後，因為我哋自己都想知道點解咁多人住呢間酒店。14樓要嘟，係咪嘟啊？哇！哇！好大，唔怪得知咁受歡迎啦，大到咁樣。啊！要游哇！哇！啊！買到啲嘢差唔多個。你可以瞓呢度。其實我哋頭先 check in 嗰陣時咧，係聽到好多其他 group 咧係冇開車，係唔揸車㗎嚟呢度。然之後落到嚟，即係見到呢個好方便，每15分鐘100 yen，係好啱一啲唔自駕嘅人士咧，係嚟用咯。嗱，一出門口行幾步就有啊，超方便。因為呢度附近咧有 Parco City 啦，有 Megman 啦，再踩過啲有幾間 supermarket， 其實咧全部都係喺呢個範圍㗎。如果你冇租車嘅話咧，真係行餐懵嘅。而如果你搭巴士，你淨係可能點對點咯。有呢啲真係好方便，不過其實佢架數就唔係好多，佢都預咗可能好多遊客咧都自己租車。但係如果你真係萬一唔識揸車嘅，你都可以用呢啲咯。好，咁不如我哋介紹一間咧喺呢間酒店去唔係好遠嘅一間 local 嘅靚嘅超市啊！我哋介紹超級市場之前咧，首先我哋介紹連住超市嘅魚市場啊，唔係專係賣海鮮嘅餐廳幾間。嗱，我哋呢個時間咧係啱啱唔3唔4時間，所以冇客嘅啫。呢間我哋食過，係 OK 嘅啫。左邊呢一間咧食堂咧，佢真係一間好沖繩嘅食堂，因為咧佢有嗰啲 ABC 餐啦，然後有啲定食咧，呢啲基本上梗咗係有，然之後沖繩梳把啦，佢有蠔食嘅。而下呢間咧，佢係專係炸沖繩天婦羅嘅啫。都有少少定食嘅，見到樣。依間就冇食過啦，特別。跟住落嚟，我哋就要介紹呢間咧，我哋覺得好正嘅，專係賣優質食品、優質農產品，係除咗沖繩縣做嘅之外，全國嘅優質農產品都可以喺度買到。作為一間比較高級嘅優質農產品超市咧，連呢一啲赤雞咁難入手嘅產品，佢都可以一個系列咁擺喺呢個雪櫃嘅。其實9米到嘅赤雞咧，一年佢售賣嘅時間真係好短，因為佢夏天啲雞瘦定係唔知點啦，佢係話唔賣㗎，所以咧佢有得賣，仲要咁多放出嚟咧，係要本身個價位咧係接受到比較高價嘅超市咧先至會入貨啦。然後佢係真係好齊咯，雞皮都600 yen 啊，好貴喎。然後媽媽揾到嘢買。嗱，講真價錢咧，呢度一定係唔會平㗎啦。但係佢啲所謂無添加 ABC，我呢個真係見都未見過。然後咧，佢係喺愛知縣嚟㗎，所以佢係咧全國嘅唔同地方去搜羅一啲佢哋覺得好正嘅產品咯。North Colors 安心安全咯。其實我睇下佢有咩先，馬鈴薯米油、日本粉食甜。
嚟一嚟咧係好難唔買嘢㗎。你睇我哋咧上咗倉咁多呢一啲咧環保洗潔精，特登喺呢度買係貴好多嘅，但係咧因為我哋一定會用得晒啊嘛，潛水鋪一定會用，我哋成日都洗 gear 㗎啦。呢個係唔用廢油提煉嘅洗潔精，即係我哋洗衫嘅，所以咧我哋喺度買唯有。住咗一晚之後，我哋終於明白點解呢一間酒店咁受我哋清潛潛水店嘅客人歡迎啦。首先插入廣告先，我哋係喺沖繩開清潛呢一間潛水店嘅香港人嚟㗎，記得嚟參加我哋嘅浮潛啦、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咧。我哋位於恩納村嘅。嗱，我哋繼續講呢間酒店啦。呢間酒店咧，我哋覺得床好大啦，好舒服，好挺。點解咧？我諗係因為呢間酒店咧係2022年12月開，係比較新嘅，所有嘢都仍然係好新淨。然後我哋係好 appreciate 間房咁大，喺沖繩一個比較新嘅酒店可以俾間咁大嘅房你咧，其實真係屬於好少。浴室好大啦，沖涼個位真係好闊，係好舒適嘅。咁但係比較起嚟咧，唔知點解刷牙嗰度咧就窄咗啲咯。咁廁所真係個坐塔嗰度咧都係舒服嘅。但係最緊要就係咧，通常我哋要3個人一齊住一間房，我哋個女咧唔願意分開瞓啦。咁所以咧，同一間房裡面，我哋容納到我哋3個人仍然覺得好舒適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多。但呢間酒店真係好例外，喺一間市區酒店嚟講，佢真係好大間，我哋住得好舒服咯。個人空間仍然係好大啦，嚟到呢間酒店。嗱，有一樣嘢係要提嘅就係咧，酒店房裡面佢唔係用地氈㗎，因為咧爹哋有個朋友咧有鼻敏感嘅，佢通常咧揀啲酒店咧唔係木地咧就要係磚地啊，即係有毛嗰種地氈咧，佢係會唔舒服咯，鼻敏感啦，總之黑晒黐咁樣。咁呢間酒店其實我哋覺得好啱佢，因為咧佢就話咦。呢個唔係冇啦，啱佢啦，咁樣我就真係摸下，我就覺得係真係 tablecloth 嗰啲 feel， 佢係一種膠，但係好似編織嗰種膠，所以望落去係好靚、好 chic、好 modern， 但係咧容易清理，所以咧就少好多塵藏咗喺啲毛裏邊嗰個咁樣嘅情況啦，所以咧應該係比較適合有鼻敏感嘅人，因為比較即係清潔嗰陣時咧係可以徹底啲啦，可以咁講。咁然後另一樣嘢，我發覺食埋早餐咧，呢間酒店咧用嗰啲餐具啦，房間裡面嗰啲用品啦，係比較精緻嘅。佢早餐咧唔係用大酒店求其買翻嚟一大扎嗰啲，即係因為咧你譬如喺恩納威 resort 酒店啦，佢哋人好多啊嘛，就用啲好耐用耐磨嘅啲樣後少少衰嗰啲膠咁樣啦。但係佢係用譬如攞啲 Norikake 係用一種即係fine China 咁樣，成個感覺係唔同，係有啲高級感覺啦。係啦，其實個早餐2000 yen 咧就係有啲貴嘅。如果2000 yen 咧喺沖繩嚟講，過去美國村咧有好多選擇，可能唔使1000 yen 咧就食到早餐㗎啦。咁我覺得你如果喺呢間酒店度食早餐2000 yen 咧，係買嗰個環境啦，買嗰個裝修啦，去用嗰啲餐具係精緻啦，玻璃杯係好薄嘅玻璃啊，嗰啲感覺咯。咁同埋佢煮嗰啲早餐其實都係精緻㗎，我哋覺得唔係粗製濫造，佢真係廚房有諗過，然後咧擺上去，即係就算 buffet style 都好啦，有啲好樣衰㗎嘛可以，佢係擺得好靚啦。總之成個感覺，呢個真係有 boutique hotel。然後呢一間酒店咧，其實另外一樣嘢咁受歡迎係因為佢價錢係好合理。淡季可能淡季去到旺季中間咧，基本上一間房係9000至到12000 yen 左右嘅啫。咁4月開始有泳池，嗰個泳池係望住個無敵海景嘅，前面冇嘢遮嘅。咁當然咧有少少樓啦，咁但係都算係咁啦。你市區，然之後咁靚咁新嘅酒店，如果9000到10000 yen係一間房，唔係一個人喎，講緊係一間房喎。我哋呢間房咧住3個人啦，大概係淡季都好14000 yen。3個人喎，咁所以我哋覺得係好抵住咯。其實呢一個地點咧真係幾方便嘅，呢個價錢嚟講，我哋就覺得性價比好高咯。如果揸車嘅人咧唔緊要，好近就係 Paku City，呢度指過去真係，我諗呢度揸車兜過去咧，講緊可能10分鐘之內應該到㗎啦。然後去到然之後向北邊去宜野灣，再上去美國村。係一路咧都好多地方食嘢啦，同埋 shopping 㗎。酒店樓下就已經係有間 Lawson 喺度啦，都好方便。嗱，如果唔揸車嘅話咧，
確實你步行咧係有少少困難。步行咧係有拉麵鋪啊嗰啲都有嘅，唔係冇，都有得食嘅。有一度好處就係咧，呢個酒店嘅 service 好好，所有嘅員工咧都係好有禮貌啦，佢會好願意幫你。所以咧，如果你去 front desk 咧叫的士啦，我覺得佢哋好樂意幫你嘅。呢度俾我感覺係咁樣，係服務好好咯。人好 nice 啦，全部係好善思啊嗰種 nice 啦。其實呢一間酒店咧，雖然個名有少少難讀，佢係屬於有一間集團嘅。呢個集團咧，佢哋喺水族館附近有一間叫做阿拉馬海納，係一個 condominium 啦。然後佢前面有個 Marché 咧，都係屬於佢哋嘅。咁嗰頭咧有2、3間酒店都係屬於佢哋啦，喇叭都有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有run 酒店呢一個嘅經驗啦。所以可能因為咁啦，我哋覺得佢哋訓練出嚟嘅員工咧係真係有翻啲質素㗎。大家可以考慮下呢間，我哋覺得性價比幾高。我諗都唔使考慮嘅，係我哋啲客介紹俾我哋嘅地方轉。呢間酒店抵就抵啦，最唔抵係乜嘢咧？係個停車場，佢一晚要收1500yen，其實我覺得幾貴嘅，因為通常呢一啲酒店咧，可能最多收1000 yen，或者甚至乎唔收錢，所以佢要收一架1500。我明白用者自負嘅感覺嘅。就係單車啊，大家。單車唔使錢啊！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